在世上总有天看见，满夜灿烂繁星闪，与主同行，关切人群，成就各救大能赐福于万世。恩与同路人，恩与同路人。感安宁，回望主恩说不清，每天带领细心倾听，痛苦心灵有共鸣。曾遇挫折困险也不惊，危难里仍心冷静，凭着信靠愿作证明，神慈爱会为我倾。上帝一手不断带领，待我因而难说清，来让我效法甘愿见证，奉献出我心。无尽过犯已洗清，主恩厚爱令我心中敬，痛苦忧愁便无形。欢迎大家来到恩与同路人的节目，我是 Grace 去。咁咧，头先咧，刚才大家听嘅呢首歌咧，歌名叫做《默默回望》，而作曲填词嘅咧就系凌东城先生，佢系我哋信主一段时间嘅人咧，一定熟悉嘅音乐创作人。欢迎你 ，Andrew。Grace 你好。你好，因为好少人知道你嘅英文名嘅，不过我谂喺主里边我都可以称呼你。Andrew 啦，好啊，凌东城的名字可能多啲人知啲，系啊，因为可能系华人或者香港起步啦，咁所以系会多啲香港嘅人会知道呢个名吓。咁不如一开始咧就讲下你个音乐旅程先啦，即系点解你会识得作曲？你咪读音乐嘅咧？啲灵感喺边度嚟咧？哇，咁多首嘅，咁你讲下你点样开始嘅咧？好啊，好啊，咁咧就我原本。有一个志愿嘅，话说当年我喺屋企九岁十岁嘅时候啦，咁就帮屋企洗洗下碗，突然间收音机讲出，哦，一代宗师李小龙经已逝世啦，咁哇，突然间觉得 collapse 咗，即系觉得好唔开心，咁但系过咗一阵之后咧，我就突然间又觉得好开心，因为下一个一代宗师应该系成灵嘅，咁。当时细个咧，最大嘅心愿咧系想学功夫，做一代宗师嘅。开始成熟少少啦，咁啲身边家人啊、亲戚朋友都话呢条路咧系个大染缸，或者系即系唔啱我行嘅。咁不如你揾第二条路啦。咁艺术啲啦，咁我自己好中意音乐。咁但系细个时候因为。影響我音樂多嘅咧，咁其中一個就係我爸爸啦。佢玩一啲咧，即係有塊蛇皮圓咕碌嘅嗰種琴，叫做秦琴嘅中樂嚟嘅。咁所以我好早期細個時候好中意中樂。咁但係到大概去到六年級至中一嘅時候開始咧，咁當時咧有一隊叫温拿樂隊咧嚇，我就覺得佢哋。都是男人来的，那些音乐又很好听，又很即具影响力，帮人啊，祝福人啊，这些说话 都是可以挤咗入去歌词里的。那我觉得音乐可能是一个自己几喜欢的一条路，于是呢就开始尝试想办法开始学温拿乐队咁样玩吉他，即是最具影响力呢在我自己生命在音乐上面呢就看到许冠杰。许冠杰又是即系作曲啦、填词啦、玩吉他啦、唱歌啦咁，于是咧
那時候我就做了一個很得意的心願，就不再做一代宗師了，而轉了做一個幕後創作的音樂人。六年級就開始立志了，這樣做去到方溫很僥倖，屋企就即係肯買一支吉他俾我。咁嗰陣時 ，Form Seven 嘅師兄就係老師，咁佢教我哋玩吉他，咁都係啦。因為自己有一個心願，想做音樂創作人。幕後製作咧，唔係一個咁簡單嘅即係旅程嚟嘅，又要識音樂、識寫譜、識彈、識唱。我人生踏落下一步嘅時候嘅一個前奏嚟嘅。咁於是咧，就用自修嘅方式咧，嘗試去揾方法去了解啦。咁當然啦，初頭嘅時候好多嘢都唔識，但係我已經 form one 學吉他嘅第二個禮拜，我開始作曲啦。咁即係你諗都諗唔到，有乜可能即係揸支吉他啱啱學咗兩個 chord 就已經開始作曲咧？咁我唔理，即係我就嘗試即係哼出嚟都好啦。咁就開始學作一首歌，四个巴就一个正歌，然后重复，咁就完咗个正歌，然后再四个巴系个副歌，然后又重复句，咁就开始写下，写咗大概两个月到揭下，哇，原来成本用晒啦，应该大概一日有机会系作个五首歌咁样嘅，慢慢就去到自己中三嗰年，咁我就信咗耶稣。咁信咗耶稣之后咧，喺我人生就好大嘅改变啊！吉他我已经玩得好稳定噶啦，咁但系咧都好多嘢唔明白，即系乐理上边问一啲朋友啊、老师啊，有时佢都解释唔到俾我。咁但系我信咗主嘅时候咧，我就听到一节圣经就话：认识耶和华就系智慧嘅开端。咁于是我话音乐的智慧都是神你给的，我就开始祈祷神，求你教我怎样去作曲，怎样去编曲，怎样去写歌词，甚至整首歌的结构你告诉我。最得意就是这个祈祷之后，很短时间我开始听到有些流行歌或者诗歌都好，突然间脑海里面有一个回应，就说他在用一些 descending bass， 然后呢佢一路你留意一下佢个 bass 一路降落去，然后个 chord 咧会转嘅，跟住又有另外一啲，譬如许冠杰嘅歌啊，即系好短时间我就突然间会明白人哋作曲嘅原理。咁跟住咧，当然我自己讲唔得嘅，咁啊尝试揾一啲 research 啦。咁我问一啲即系稍为音乐好啲嘅，譬如教会里边一啲嘅司班长啊，又或者自己揾到一啲书咧。就即係講樂理嘅，咁再研究一下睇下揭下咁咧，發覺原來當日我收到嗰啲信息話首歌點樣行咧，係啱曬嘅。甚至呢條路一路咁行，我都係一路祈禱神，一路好似好得意、超自然咁就即係同我對話，俾咗一啲 signal 話俾我聽，解構咗人哋好多嘅歌嘅。到今時今日，我都嘗試過將所有我收到的呢啲信息將佢綜合咧，發覺咧大概係有九招嘅。曾經諗過將佢變成一個叫做九音真經嘅方法教人去作曲嘅，咁又好似有啲功夫味，但係又即係同音樂有關。即係當然啦，我原本係諗住做音樂製作，咁到我中三信咗主，我就同神立志，我將來我要為主要作曲填詞。咁我就话神求你教我唔单止做音乐创作，我想有一日我可以做到作曲、填词、编曲、监制、唱歌，一手包办做埋发行。大概2000年嘅时候咧，我全部达到咗，所以好感谢主啊！直到今日，咁我都觉得成个音乐嘅旅程系一个好。interesting， 高低抑扬，好多嘅变化，而且系当中，如果冇神冇圣灵嘅参与咧，我谂我系识少咗好多嘢。我记得有一年咧，应该当时钟兆峰先生啊，一个即系流行乐坛嘅音乐人啦，咁后屘佢信咗主啊，咁佢就喺香港同啲弟兄姊妹提起我，佢话林东城唔知点解佢会识呢啲嘢嘅咧咁。
咁佢明明冇学过冇读过啊，点解会识嘅咧？咁直至到我认识咗佢，佢问过我，我话我祈祷翻嚟，佢话咁都得咁。咁所以即系喺我生命里边，其实是一个活活嘅睇到神又真又活嘅一个嘅事，即系一个情况，你就知道神系几咁活，几咁真。嗱，灵东城，头先你一句经文咧，好提醒到我，敬畏耶和华系智慧的开端、啊、我一路听住你即系回答我的问题的时候，似乎你对你的人生是很有把握的，容许我这样说、加上你自己的努力啦，同埋你的天分啦，你的背景啦，头先你讲，咁似乎一路落嚟都是很畅顺、嗯。但系我又头先听到一句神，你话你的生命里面有高高低低，但系听落似乎净是高处的地方，好畅顺的地方。咁、究竟低处在哪边呢？嗯，我的低处呢，其实、先讲自己的家庭背景啦。我自己家里有七兄弟姐妹，就我排中间的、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留意或者听讲过心理学里面家里排中间那个呢，都是黑马来的，都会是比较、孤僻、或者是很另类性格那些、两头不讨好。因为我对下嗰三位咧，细佬妹咧就年纪轻，就屋企就认为我需要照顾佢哋，而我对上嗰三位咧年纪又大少少，咁佢哋好早就出嚟即系帮屋企即系赚钱啊，咁就觉得我应该学佢哋，咁于是乎屋企有任何混乱嘅嘢咧，佢唔会归咎我之上三位。就是你一个，跟住当每一次咧，我想讲我话唔系嘅时候咧，说时迟那时快，咁嗰条藤条就已经 fit 咗落嚟，想解释但解释唔到嘅。咁由嗰时候开始咧，我就会建立咗一个性格好好孤僻、好静，我唔想解释，即系冇用嘅，即系冇人听。咁我就成日都收埋自己啦。咁而到慢慢自己信咗主咧，初头啲弟兄姊妹咧，都叫我一个花名嘅，叫忧郁小生咁。再加上自己唔系好识表达啊，咁反而你俾一支吉他我，我即刻可以表达好多嘢。同学成日都话，见亲你都系同支吉他一齐嘅，连结埋一齐。我好多时就好似匿咗喺支吉他后边啊。咁于是乎咧，我就唔系好识讲嘢表达。同台一齐食饭，不免大家都会讲下笑话啦。当一个笑话如果讲完之后咧，冇人笑咧，就系一个即系悲剧嚟嘅。咁于是，我都系继续食饭咁。我大哥咧就因为读文学嘅，佢就会整一句出嚟：呜呼，其无马也，其真不知马也。即系有时会讲完咧，发觉啊，原来我讲好多嘢系词不达意啊。咁直至到自己在音乐上想表达自己写歌词去表达自己信仰神有几咁真的时候呢，我发觉唔得，表达唔到，用咗两个月填嘅一首歌，最后啲人都唔知道我讲乜。喺呢啲嘅情况慢慢长大呢，即係变咗我好多嘢好似喺一个好低位嘅。咁自己读书好似唔系好叻，又唔够其他人嚟。咁但係一讲音乐呢，我即使自己叻个人呢，我有好多时谦卑得滞，咁有啲人呢邀请我帮手，喂伴奏啊，咁我就会将啲机会俾晒人，其实我好想去嘅，同教会讲，喂不如我哋组织个民歌组，咁但係呢一搞民歌组，咁发觉每个星期我要做作曲填词编曲教唱歌写谱编和音，跟住弹埋吉他，好尽啊，用到去到迟咗开始咧，咁啲人就会觉得我好似喂太你又迟到，有冇搞错啊？咁即系长者就提出你不如将一啲工作分配啦，咁我就开始知道哦，系原来一个人系做唔晒，咁即系总系要将一啲嘢分工分开，咁自己一路大喺教会面对唔同嘅艰难，屋企唔同嘅艰难。屋企好穷嘅，咁最后拥有咗一支吉他，咁就有发觉啊，对比起我隔篱有个同学啊，当年方温嗰个同学啊，屋企仲穷，佢冇吉他，不过佢照嚟上吉他班，
咁但系我问佢你点连结他咧？咁因为佢对我系好好有鼓励作用。佢话诶唔紧要嘅，你教咗我啲 chord 点揿先。我话你点练先？诶，总之咧诶下个礼拜我练到啦。咁第二个礼拜翻嚟见到真系弹到。我问佢点练啊？佢话我翻到咪攞 T 尺啊，即系木工嗰啲 T 尺咧，黐咗六条牙签喺度，我跟翻个 chord 型喺度转咯。即系呢种苦心咧，令我好感动啊！我觉得我唔可以输俾人，亦都唔可以嘥咗我所有任何嘅机会。出嚟做嘢撞翻呢个同学，佢话喺中大毕业。音乐系毕业做紧指挥，就系、是、当年佢靠嗰把 T 尺嗰六条牙签。我父母系冇鼓励嘅，即系比较多系埋怨啊，咁等等长大，所以我好多时咧都放弃咗机会啦，自己系睇小自己啦。咁即使我自己系作曲填词有啲才干啦，即系我都即系叫咁讲，神真系俾咗才干我嘅，但我都好多时觉得系同其他人对比起唔得嘅。到我有机会参与教会以外嘅一啲嘅叫做报道队伍啊，咁尽量都系自己好安静做好自己嘅身份，人哋唔做嘅嘢我做埋咁啦吓。咁但系直至到21岁22岁嘅时候啦，咁又经历咗一个人生好大嘅一个嘅挫折。咁当时咧就我做紧银行嘅，咁但系因为银行嘅人工都唔算高嘅嗰时候，咁咧屋企就要求我哋即系我啦，俾晒份人工佢，然后一啲多余嘅钱系冇噶啦。咁我连我细个要学吉他买本吉他书咧，我都系要谂办法咧就即系将啲早餐钱储埋。咁我要储$18买一本歌谱翻嚟要学晒，咁所以嗰本歌谱咧，我今时今日送咗俾一个弟兄噶啦。咁但系里边所有歌我都背晒。长大咧，发觉人哋唔俾机会我，咁我自己又好难即系出到线，甚至我即系基督教我都发觉唔系咁容易嘅。咁但系当时即使你有才干，都系好多时俾人揿住咗。咁我都觉得安安分分自己做啦。咁直至到21、22岁，自己面对家庭啦，好大嘅经济压力啦，学业啦，咁我喺 Poly 读 design 啦嗰时候，咁我系读夜校嘅，功课好忙。啲同學要辭工咧，即係去做功課先可以畢業嘅。教會我又負責緊一個文歌組啦，設計部我係負責人啦，又要自己認識真理啦。咁呢啲都唔係一個好大問題，係壓力啫。但係最致命傷咧就係當年嘅女朋友啦，即係帶住另外一位咧喺我面前講分手。咁我就坐低咗喺呢個女士嘅屋企樓下嘅石凳喺度喊，当时我记得我自己喊咗两个钟，跟住咧楼上啲人咧嗌落嚟，佢话翻屋企啦，我哋要翻工噶咁，我觉得好对唔住佢哋，跟住我就突然间收到一个息怒，系咯，你喺度喊都冇用嘅，你不如死俾佢睇啦咁，嗱唔好嘅呢个千祈唔好咁谂。当时我收到一把创嘅声音吓，于是走咗上去佢个屋企嘅门口嘅嗰个楼梯口度，咁我就走咗埋去个楼梯，即系个栏杆旁边望一望下边，我其实畏高嘅，我望一啲都唔惊，我坐咗上去一只脚踏咗出去，仲够胆祈祷嗰一刻，我话主耶稣。我嚟见你啦，跟住啱啱第二只脚想踏埋出去嘅时候，硬出去，跟住突然间有另外一个把声，嗱呢把声唔系一个 physical 嘅声音嚟嘅，系一个 signal 嚟嘅，即系我觉得佢系同我对话紧。跟住咧，佢话林东城，你跳出去就唔陪我拯救。跟住我话吓，神系唔系你啊？同我讲，你坐翻埋去楼梯。我只同你讲咁，哇吓咁得意，系咪我自己喺度胡思乱想，自己同自己讲嘢咧？跟住我就回应呢把声，我话好，我坐埋楼梯。但系如果你说服唔到我，我都会再出嚟跳过。跟住我坐咗埋喺楼梯，当我一坐低，refresh 过我自己人生经历过好多嘅低潮、低谷、好多嘅痛苦，神就同我讲，佢话。
你睇下你经过嘅一切，每一次你人生经历呢啲嘢，我都开咗条出路，但你总系唔拣我嗰条路。跟住我话系咩？嗰啲路系你同我，即系你提议我嘅咩？咁，因为我记得有好多次咧，经历人生里边即系呢啲嘅低潮咧，或者一啲即系困境嘅时候咧，都有一个signal话俾我听。会做一啲嘢，但嗰啲嘢系我觉得好唔值得咁做，所以我就回应呢把声，我话神，真系你提议我咁做嘅咩？咁当时我其实信主即系一段时间，但系好多时都唔系点睇圣经，即系喺你经过嘅一切当中，我都会开咗条出路嘅。咁原来圣经有讲噶，跟住我话神，今日我经历嘅嘢。我解决唔到，我觉得找不到一个理由再活落去。神就跟我说，他说将来有一些人跟你今天经历的事一样的，那班人会来到你身边，我想你救他。跟着我就回应神，我说神，我可以救他们，但是我呢，我今天现在面对的困难，你会不会帮我？他就很简单答了一个字，他说会。跟着由那一刻开始，我就立心我不死了，我就要重新来过。于是到第二朝大概四五点，我就离开那个楼梯搭的士回家。之后的个半月呢，我每晚每日吃一餐，即是禁食祷告，有时间就祈祷祈祷祈祷，然后跑步。个半月之后我瘦十五磅。咁我发觉，我成个人由嗰刻改变咗。之后我喺餐厅唱歌有机会，咁咧就好多时啲餐厅点唱好多嘅，其中有几次我睇到一啲点唱子，我好震撼。佢话凌生，多谢你今晚嘅分享。我本来今晚系我最后晚餐嚟，我听完你分享嘅你自杀嘅经过，你嘅耶稣好真。我会尝试找你的耶稣，多谢你。哇，我直接眼泪都飙埋，原来我当日没死，我是一个一个一个地救了这些人。在我的分享当中，虽然人生经历过这些低处，但是神都没有放弃我，也都给机会我一步一步地踏上来，即是直到今日。那头先呢 ，Andrew 咧，即系令东城所讲个经文咧，其实就系哥林多前书嘅第十章十三节。你们所遇见嘅试探，无非是人所能受的，神是信实的，必不叫你们受试探过于所能受的。在受试探的时候，要为你哋开一条嘅出路。咁多谢你真系好，即系信得过我哋啦，将呢个经历讲俾我哋听啦，以至你之后喺呢个歌厅唱歌，你真系救咗啲嘅人嘅。其实咧，我哋以为我哋冇，当我哋喺神面前谦卑嘅时候咧，神就加俾你。咁其实头先我都仲想补充一句咧，其实咧，我见到当我哋喺缺乏嘅时候，反而系激发我哋去做得更好。就好似圣经话咧，即系我哋系一个瓦器啦，但系神系。是一个宝贝放在我们里面，可不可以再发掘一下你里面的宝贝呢？除了你歌词的丰富之外，你的人生的经历之外，你怎样再跟神去行前一步，继续去经历神呢？正话呢就讲到我的 前半生，就是在这个轻生意念，就是萌生的之后呢，又怎样呢？当时的一个神跟我对话当中，他说每一次我经历的事他都开了一条出路。跟着他就还有一句话，就说你成日都想到你自己，你有没有想到我啊？就是因为想到他，于是我就写了一首我人生当中呢，就是其中一首歌，就是觉得很具影响力，对我自己或者对很多弟兄姊妹都是，就是叫想到你。那个你是神的你。当时就因为这首歌，我将我自己对人生的一些低谷里面的一些看法呢表达出来，然后最后每当我想到你的时候又点点点，神又怎样去救我。由当时至到今日，我都觉得我的人生是神救回的。我能够活着
神要用得着我喺边度，都要被神去用，我都愿意。即系 additional 俾多个生命你。如果唔系我冇咗啦，当日嗰个生命。想到你曾为我舍身，将爱降临赎我罪。念到你双手中的钉痕，使我越觉心伤痛。为我竟牺牲，我心不敢流泪。曾想到你，含着满腔悲伤，十架伤将真爱显。你决意为罪孽，甘心走上这冷酷痛苦路程。为了拯救我，把我污点尽除去。每当我想到你，会感到心中的不配。其实我是那么卑污，神仍然爱我。我心只需要你，求让我将一生交托，除掉满心失意，面对凶徒亦未去逃避。想到你，常为我默默地祝福是恩典。我决意将身边我的一切交托在你恩手里，求你把心底所有郁结尽除去。由嗰阵时开始，我就更加努力积极。其中一个好得意嘅就系我正话都提到作曲填词，好多时神都教我嘅。咁其中一次咧就系写完呢、这个默默回望之后咧，一段时间我都静咗嘅。有个机构打俾我，佢话阿凌生，我哋咧就正系预备紧一个叫做粤语敬拜诗歌运动。八几年嘅时候咧，咁当时我话好啊，咁我帮手啊，咁跟住咧佢话我哋听过你的歌，我哋知道你填到嘅，咁跟住我哋俾五首歌你填啦，咁问我几耐得啊，咁我话你俾两个礼拜时间我啦，个零礼拜我话交咗俾佢啦，我话得啦，搞掂啦，咁跟住我哎呀好好啱啊，掂啊。佢哋拎翻去即系同牧师再开会睇下，大家倾下点做咁。跟住咧，原来佢哋一连串咧，因为咁嘅已经做咗组织咗一对 band， 一对嗰阵时叫赞之声啊。咁而嗰个系列叫赞之歌啊。咁就系粤语敬拜诗歌嘅即系起步嚟嘅。头嗰十五首填完啦，佢哋可以录音啦。咁跟住咧，佢话嗱，而家最后决定，我哋系填200首嘅咁。我跟住我话。神你真系幽默，我净系作咗个祈祷，神咧求你教我填词啫，你俾200首乐，我又经历到一样嘢，发现原来音乐咧并唔系单单旋律同埋歌词咁简单，佢真系可以影响到人嘅同即系共鸣到人嘅灵魂体嘅。咁当时咧我就计过，最后咧200首咧我系大概两个月填完嘅。咁而当时咧我日头系做紧广告公司，夜晚我系要去唱歌，11点完翻到屋企应该12点嘅，我系坐定定系开始填词填四首，我只瞓得觉。第二朝咧7点半我又要即系开始又要翻工噶啦。咁即系如是者，我嗰啲日子就系咁样过。咁但系问题嗰啲歌咧，当我睇完听完。或者哼完首歌嘅时候咧，我突然间经历到嗰种开心啊，一路填一路好开心嘅，自己都唔知点解咁。咁但系我就觉得系共鸣紧啊，即系佢嘅歌曲嘅灵魂体咧，共鸣紧我嘅灵魂体。有时填到第二首嘅有一句就停咗喺度，我弊啦，填唔到落去，完全冇 mood 啊。咁跟住咧，我就停低咗喺度祈祷、祈祷、祈祷，祈完祷突然间通咗，即系我喺10分钟成首填完咗。有时一晚填咗6至8首嘅，咁即系每晚我大概平均系3点至4点至瞓，咁7点零钟我又要走噶啦。
即系神就系咁样教导我，我能够企得起身咧，完全唔系因为我自己，因为神当日嘅救我，所以我要回馈翻神。哇，其实好 amazing 啊！可以喺两个多月填200首嘅诗歌，系即系我一路听你讲嘅时候咧，音乐系可以培养我哋嘅灵魂体啦。系，就算今日我访问你嘅时候咧，你都一路带住我去谂究竟人生系点嘅，即系诗歌嘅创作心意，神嘅心意系点嘅。咁我好想用一个经文去回应，就系你一讲嘅时候，我就谂起呢句经文，系哥罗西书第三章话第16节。当用各样的智慧把基督的道理丰丰富富的存在心里，填200首诗歌，丰丰富富，用诗歌、颂词、灵歌彼此教导，互相劝戒，心被恩感来到歌颂神。而回馈的你就是到现在说感谢神，给这样的智慧，给这样的能力，给这样的精神，给你能够可以去填到这个歌。我最开始介绍你的时候，其实你不是只是福音的音乐的创作，其实在主流音乐、流行音乐里面，你都跟很多歌手合作过的。其实怎样能够可以在非基督徒的主流社会里面，或者你说一个大染缸里面，怎样可以活出基督呢？严格来说，我又不是说做了很长很多流行音乐的，有少少啦，即系有10多首咁样咯。譬如好似有啲嘅主题曲，咁佢已经有晒一个 format， 有晒方向。我只系将个主题咧，即系带出翻出嚟。举例，我曾经填过一首卡通片嘅主题曲《百变小樱》咁吓，咁唔知有冇朋友知道呢首歌？咁《百变小樱》佢已经有咗呢首。故事背景嗰个女仔嘅性格、人物，同埋有啲特性喺度，我一定要将嗰啲嘢串连。俾我填词嘅时候咧，那个监制咧就佢净系好短时间，即系用咗大概1分钟咁 brief 咗。呢个卡通大概讲啲乜嘢啦？个性格系咩啦？咁我话哦，就仲有冇啊？冇啦，系咁啦。咁即系要我自己发挥。跟住佢俾咗第一集我睇。咁第一集唔代表咗其他系点噶嘛？咁我尽量咧去代入啊，代入究竟如果我系嗰个小英，又会发生呢一啲嘢，我又点睇咧？咁填完之后咧，跟住佢又好满意啦。咁监制又满意，咁做音乐嗰啲又好满意。咁但系咧就好多弟兄姊妹同我讲翻，佢话：哇，阿玲啊，点解你嗰啲歌，你嗰首歌咧咁粉红色嘅？即系好女仔啊，好即系少女咁。我话唔知啊，我净系代入咋咁。另外譬如有雷霆第一关咁，又系即系有故事内容、有方向嘅。不过因为我系基督徒，如果有少少嘢我可以发挥咧，尤其啊正义咁啊啱晒我啦。咁我就会将我自己喺圣经里面，或者系神俾我过去人生经历。好几段即系文字，我专登刻意将呢啲嘅正义感、神嘅一种原则啊，即系黑白是非分开啊嗰样嘢咧，我专登挤咗落歌词度嘅。咁流行歌我就可以玩到呢一样嘢啦，即系除非有即系特定嘅限制，如果唔系我就会专登将即系人生经历同埋信仰嘅一啲嘅原则规矩，我会挤咗落去嘅，而大家听完都唔觉嘅。咁呢个就系我刻意咁做嘅。当年咧，我多数合作嘅都系一啲即系有主题嘅一啲嘅做法啦。譬如喺当时帮阿陈奕迅写嗰一首《鹿鼎记》嘅主题曲啊，咁又系电台嘅节目，咁一个播音嘅剧集，咁100多集嘅。阿金培达作曲，咁佢叫我帮手写词啦，咁咧就有咗一个特定嘅人物性格。咁我都刻意咧，将一啲即系正义感啊，或者系一啲圣经嘅原则啊，如果有位就挤咗落去嘅。咁嗰首歌特别要表达开心咧，咁要喜乐咧，咁我就尝试将呢样嘢喜乐嗰样嘢抌出嚟咧。咁所以听完之后咧，大家都会有机会啊，觉得好开心嘅。咁呢个就达至咗神喺我生命里面可以即是利用我这个人和这个世界可以合作的时候呢，我都会刻意将神的原则性格抌下去的。
哇，真系好难得啊！真系可以，无论喺主里边，喺主外边，你都系去将福音去传俾人啦。透过诗歌，嗱，东城啊，叫你东城啦，或者 Andrew 啦，其实你能够写到咁多嘅歌，有咁多咁丰富嘅前会，咁你要好熟悉圣经啦，吓，要信耶稣，都系我哋话要信得好 solid 啦，即系好坚定啦。咁我好想问翻，其实你系点样信耶稣？因为你头先话你系大概中三信耶稣，系都好年轻嘅，就好细个啫，嗰阵时。系啊，嗰阵时候其实葛培理报道大会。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印象，我找到了的时候来的。那时候我自小长大是一个即是很孤僻不出声的一个环境啦。这样的性格长大。但是比较好倾的是我大哥，即是我两级之上的那个大哥。那就他跟我相距都成七年的。那他有一次突然间，佢个老师俾咗两张飞，就系葛培理报道大会嘅入场券，咁送俾佢。咁佢觉得一个人好想去听下咩嚟嘅，咁但系就觉得好闷，咁不如掹埋我啦。咁我自细觉得要靠自己，唔信任何人。我净系觉得如果呢个神系真嘅，我要神迹。冇神迹唔好揾我，冇我唔得闲咁样嘅。我系一个即系好绝噶，即系喺呢刻，即系我觉得好清楚。而当时佢就用咗餐饭，嗱我请你食饭啦，顺便去啊，好冇咁。咁我为咗餐饭，好啦，我食餐饭去啦。咁我就去咗啦。咁去咗嘅时候好得意，当时咧葛培理，我谂大家都会知道佢分享嘅圣经故事咧都系好简单、好直接嘅，咁佢都系讲浪子啊，讲神爱世人啊，咁即系好简单嘅啫嘛。咁但系唔知点解当时咧，硬系觉得系好捉住我心，觉得好真啊！佢讲啲嘢好真，我应该听咁样嘅。咁但系当时完咗之后咧，因为喺香港政府大球场。我大哥话：，我攞去决志啊，咁跟住我话：，叫我坐喺度啦。咁嗰阵时我都系十零岁，十三四岁咁啦。咁坐咗喺度，咁跟住咧，我唔知，跟住可以做啲乜嘢？咁我唔敢喐咯，咪等佢咯。咁过咗一阵，佢又翻嚟，佢话：，不如你都落埋嚟一齐决志啦。咁我话：，我都唔知决志系咩嚟，咁就去咗啦。咁跟住嗰个哥哥就带我哋祈祷啦。咁我望住我哥，咁我奇唔奇咧？好咧，咁因为我都未正式话我决定跟随，我只系觉得啊几好听咁啫嘛。咁跟住咧，我哥真系决定信啦。咁由嗰刻跟咗佢，即系决志啦。咁之后三年我都冇翻教会，咁咧就因为啱啱佢翻教会星期日嗰段日子咧，就系我出去跟人学功夫嘅时间嚟，咁我就喺度取舍，我学功夫就唔会翻教会，翻教会我就学唔到功夫，咁点咧？咁跟住咧，我就成日都即系缺席啦，咁即系我都唔制咁，直至到有一次有个传道人，即系嗱喺嗰三年里边，我哥咧信得好好啊，直头佢已经开始做紧即系一啲。即系团长级嘅嘢嘅，咁跟住带咗我两个妹妹信，咁我见到咦，哇，好似好具影响力喎，咁跟住咧，我爸妈本来都好反对信耶稣嘅，因为佢哋一啲好传统嘅思想，又觉得即系我谂即系好多传统家庭长大都会觉得，第时如果信咗耶稣，啲仔女唔会帮你担翻买水噶啦，即系嗰啲咁嘅即系迷信嘢啦，咁但系当时。我父母都肯跟翻去信呢个神有啲嘢，咁我觉得即系我 bear in mind， 即系喺心里边。咁直至到有一次有个传道人走过嚟同我讲，嚟到我哋屋企探访，佢话：嗱，阿东成，如果咧你俾一次面翻去教会一次咧，我以后都唔烦你噶啦。咁我就凭你呢句啊，咁我唔想你再烦我，咁我就好，我翻一次。咁跟住咧。去到嗰个礼拜日，
跟住我照常啦，去咗学功夫，跟住到差唔多时间，唉，仲去咩？咁跟住我谂住爽约啦，于是翻咗屋企，算啦，唉，算啦，迟啲佢又嚟过咁。点知翻到屋企先知道冇带锁匙，我话唔系咁巧啊嘛，真系整顶咁。好，我就翻一次，等佢以后都唔好烦我。但系嗰次咧，我迟到咗嘅。咁我亦都系专登匿埋喺啲柱后边啊，即系遮遮掩掩，系唔能够正面系望到个讲台嘅，即系讲员嘅。跟住我匿埋咗，咁跟住咧坐低，迟到咗啊嘛，咁啊静鸡鸡坐低啦。咁但系咧，佢一路讲紧即系一啲圣经同埋即系人生发生嘅一啲事。我觉得我细个因为屋企嘅环境，我自己嘅经历，我觉得呢个世界好灰嘅，喺我世界里面系好灰暗，好短暂，好冇意义。但系喺嗰刻咧，我突然间觉得好平安。我觉得嗰种平安感系我真系有生以嚟系真系，除咗上次葛培理报道大会嗰次，今次第二次，我觉得好平安，我觉得好得意，嗰种感觉好舒服啊！跟住完咗聚会。佢冇呼召嗰一刻，佢完咗聚会嗰几个传道走过嚟，啊，东城点啊？今日，你觉得点啊？我话我唔知，我就觉得好平安。咁你下个礼拜会唔会翻啊？跟住咧，我话会，因为我系讲得出做得到，即系除咗有功夫同我即系喺度拉扯。咁但系当时咧，佢讲完之后，我话我会再翻，为咗呢种感觉我再翻。第二个礼拜我再翻，仍然有嗰种感觉。第三个礼拜翻，我觉得越听，我觉得越嚟越有共鸣。直至到大概两个月之后，佢一次嘅真系嘅报道聚会，呼召边个愿意决志信耶稣，你举手。我一刻就举咗手，我话我一世都唔离开。咁但系从嗰一刻开始，我话神信你可以，但我另外一样嘢就系我要见神迹嘅，冇神迹我会走人嘅，我会。咁跟住咧就好多神迹一连串发生，即系我谂即系大家都经历过初信咧，唔知点解祈祷少少嘢都会发生，都咁灵嘅咁。咁我就喺嗰刻咧就觉得神好真，好活，一生一世我都希望系咁。直至到今日，我都觉得基督徒如果信耶稣，系应该系时时都见到好多神迹奇事，咁至真嘅，冇理由见唔到嘅，咁所以我会系咁经历。咁但系正如你都问我啦，点解可以写到咁多歌词？其实衷心讲，写到咁多歌词唔系凭空想象。我曾经试过有啲歌词。我凭空写，神啊，我愿意献出嚟一切去俾你咁。跟住咧，我写完嗰首歌嗰、那个礼拜，我就开始穷困。跟住神就 remind 翻我，你又话俾一切我嘅，你愿唔愿意？哇！我跟住流住眼泪，我愿意俾你咁。咁亦都喺呢啲经历里边咧，其中有一次咧，我都借呢个机会再讲多个见证，就系、是、我公司突然间咧要 lay off 我哋。咁咧就佢话翻埋呢个礼拜即系要完噶啦，除非你收到人一啲数翻嚟啦。咁跟住咧，我去到月头去咗第一个礼拜，我见有啲同事出咗粮，点解冇咧？我问老板点解咁嘅？咁跟住佢话出唔到粮啊，同你讲咗噶啦，你预备噶啦嘛。咁除非你收到数翻嚟，咁咪有粮俾你出，又出俾你咯。咁跟住我话好。我嗰日我其实已经收到数翻嚟噶啦，冚到我人工仲有找噶啦，有好多噶啦咁。跟住咧，当时生咗第一个 B B， 有个仔。咁但系咧，我自己太太冇做嘢，靠我一个。咁我翻屋企途中，我喺地铁站出嚟，跟住咧，突然间见到一个行乞嘅女人。佢坐咗喺地铁站附近，坐咗喺地下，揽住个细路仔，个细路仔应该大概一两岁啦，瞓紧觉。个女人我见唔到个样，佢耷住个头，好似好可怜咁。跟住咧，神突然间感动我，俾100蚊佢。我照我正常反应就是、哦，跟住我只手即系攞个银包出嚟一睇，
原来身上只系得翻一张100元，屋企等紧我出粮，即系处理好多嘅数，又仲要买奶粉。跟住我话神，对唔住啊，我能够做到嘅系咁，系咁多。我插只手入去个散纸袋，攞咗最大嗰个10元，跟住我抌低咗，自己都好心酸酸咁行开咗。跟住行咗大概50码，跟住神再捉住我心，你回头睇下佢。我停低回头望佢，神问我佢可唔可怜啊？我好可怜。咁点解你唔俾嗰100元佢？我神，我冇粮出，我而家即系有嘅粮都唔知道几时，即系老板肯出翻俾我。我老婆仲等紧我，我仔等紧食奶。我翻屋企都系得翻嗰扎散银，我点做啊？神，咁你有冇谂过你？每一次冇嘢做，我都开晒路。你有冇试过饿住肚皮？我话冇。咁你愿唔愿意祝福佢？我话神，我明嘅，我明。于是我掹咗嗰张100元，含住眼泪走埋去。个心我冇讲出声，我话愿神赐福你。咁我就走咗。跟住我諗住户口仲有几百蚊可以撳，跟住撳开个户口睇先得返几十蚊係撳唔到出嚟。跟住我忍住唔出声返到屋企，我老婆第一句问佢几时出粮，唔知快㗎啦应该听日有咁。咁跟住呢係呀，第二日老板真係出咗粮俾我，不过嗰张票仲係写错咗，都係攞唔到钱。咁跟住呢嗰、那个礼拜我返主日，我带住老婆仔女翻主日，翻完之后，咁咧，喺车程一路翻紧屋企，当日好似系讲神嘅赐福啊，神会100倍赐福嘅。咁我个妹咧，当时咧就知道我冇嘢做，俾咗张 check 我太太。咁我唔知系爱心奉献咁啦。咁佢话你知唔知你个妹俾嘅钱咧？我唔知。100倍，我100倍即系几多啊？10,000元？唔系啊，11,000。我点解11,000？跟住我谂翻，我俾多咗10元啊！真系11,000啊，足足100倍。跟住我哇，眼泪一路搭车翻屋企一路喊。我神，你好真，你好活。我如果我即系有生嘅年，我唔信你，我仲点可以回馈到你？我人生。咁样信耶稣，经历好多嘅神迹到今日，所以我成日喺我口中啲朋友都话啊，喺你口中成日都话神又真又活嘅，咁因为真系又真又活，所以愿神赐福大家。嗱，我都希望身边嘅听众咧，就系尝试好似东城咁去揾呢个又真又活嘅神，又揾到呢一份嘅平安，神迹一定会出现。当你有神喺生命里边。咁最后啦，都系想问一下你嘅近况啦。嗱，你话我都好惊讶，可以能够喺温哥华嚟到访问你，因为你系一个香港好熟悉嘅音乐人啦，吓应该咁讲啦。点解会嚟咗温哥华嘅？嗯，讲下你嘅近况。嗱，其实我嚟咗呢度1年0.7个月啦。咁就我嚟主要系因为我希望我仔女咧，即系可能。即系要去外国读书噶啦，即系嗰时候我都 plan 紧。咁但系如果有机会去到嘅国家，咁我都会考虑加拿大，因为我喺30几年前嚟过，咁我好中意加拿大。咁就当时系2018年、2019年，我已经 plan 紧系即系移民，因为我同太太倾起嘅时候都发觉，咦，如果可以过嚟陪佢哋一齐读书，睇住佢哋成长，其实系即系最珍惜呢啲时间嘅。咁我又唔想，由得佢自己读完翻嚟啦。咁我哋又唔想系咁样。咁于是就谂，一走就一齐走啦。咁于是就即系谂办法移民，咁嚟咗温哥华啦，咁咯。咁温哥华亦都有好多弟兄姊妹我认识嘅。咁有部分去咗多伦多啦，咁但系就温哥华我落咗脚先，因为我呢度有教会有好多朋友喺呢度认识，咁而因为我19年嚟个探路，咁发觉大家话你过嚟我就即系
帮你噶啦，咩咁样？咁变咗我哋唔会咁孤单啦。咁亦都带住仔女过嚟喺呢边读书，咁佢哋适应咗啦。咁亦都希望嘅，我自己一个心愿嚟嘅，能够即系冲出亚洲，即系可以为神可以有机会再工作，呢个系其中一个心愿。咁希望有机会藉住把声啦，藉住音乐嘅创作啦，无论作曲、填词、编曲啦，或者系录音啦，咁等等咧，我都希望有机会去服侍主或者服侍教会，咁希望能够藉此咧带更多嘅人认识神系又真又活喺我生命里边。事实上是啊，因为其实我哋就好开心啊，喺北美咧见到咁多香港嘅音乐人又好，创作人又好，艺人又好，嚟到嘅时候咧，其实都系丰富咗我哋嘅生命，好多嘢都原来你哋嘅经历系咁深咁真，同埋有时系咁难。咁咧，好想回应，即系喺结束之前啦，好想回应一句咧，就系头先你话讲咧，就系当你写到想到你嘅时候咧，人生低谷嘅时候嘅看法咧，就系你觉得咧神系救翻你嘅，所以你仍吸一口气啊，仍然系神嘅恩典，因为系神喺你轻生嘅时候咧，系真系好清楚同你讲，你谂清楚，点解唔系有第二条路可以选择呢？唔好听呢个试探嘅声音，而系听我嘅声音。咁其实头先你都讲过呢句经文嘅，你话咧活着咧不再是我嘅生命，而系神嘅生命喺我里边。咁我想用呢句经文去结束下。咁经文咧喺加拉太书嘅，我已经与基督同钉十字架，现在活着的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在我里面活着。并且我如今在肉身活着，是因信神的儿子而活，他是爱我，为我舍己。多谢主。咁如果要你邀请身边嘅听众嚟信耶稣，唔系净系歌嚟，你会点讲呢？唔好将你对眼净系望住自己，望远啲，因为神喺呢、这个黑云满布、狂风暴雨嘅世界之外，仍然阳光普照，神仍然睇住世界嘅每一个人。希望你能够同佢接触到，你就会经历到嗰份嘅光明、喜乐、真实。咁希望大家都能够接受灵东城嘅邀请。好，多谢晒。如果你想知道主耶稣可以点样改变生命，或者想对信耶稣有更深入嘅了解，我哋好欢迎你打电话嚟同我哋倾下。我哋嘅电话系416-788-3322。是啊，瞓紧觉。我要去洗手间啊。唉，咁你咪去咯。你陪我去啊。哎呀，唔系嘛，你惊咩啊？我惊鬼啊。唉，惊鬼啊。哎呀，咁你就要听下邱牧师嘅幽灵浅谈，了解多啲灵界嘅嘢，知道点样去面对，你就唔会惊噶啦。但系你而家陪咗我去洗手间先啦。唉，好啦。幽灵浅谈由邱放鹅牧师博士主讲，第七集
起底的故事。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邱房牧师，又是幽灵浅谈的时间了。我们在这里讲故事，讲人生，讲生命的事情，欢迎你来到收听。我们不知不觉呢都跟听众朋友讲了很多不同的故事，包括有鬼的故事啦，将这个鬼的字呢跟我们想象中的鬼怎样联系起来，等大家呢对鬼呢就有了一个更实在的概念了。我们又讲了这个堕落天使的故事，是讲到鬼的来源是什么东西。我们又讲了这个邪灵的故事，主要呢是由圣经里面看到邪灵呢它是的来源是怎样，它们是怎样出现在世上的呢。而我们第四第五集呢我们讲到通灵的故事的上下集。主要让我们的听众朋友知道呢，一个人之所以是说被鬼附呢，其实的来源呢就是、开了门，让这些邪灵名正言顺的进入了这个人的生命里面，并且呢赖着不肯走、这样。第六集我们又讲了一个反宣告的故事，就是说一个人被鬼附之后，这些邪灵又不会自动自觉地离开一个人的身，他要怎样赶逐他们呢？我们就跟大家讲，要驱逐这些邪灵乌鬼的第一步就叫做反宣告 denouncement， 亦即是将先前这些邪灵乌鬼他所把持的根基要摇动他，松了绑才能够进一步是做下一步的。咁所以呢今集呢我哋所讲嘅呢就係、叫做起底嘅故事啦。咁所谓起底喺我哋广东人用呢个词嘅时候呢都成係嚟到形容呢点样去深入调查啦，或者揭露真相嘅意思啦。咁呢个词呢通常用喺揭发一件嘅事情或者情况嘅底层嘅真相，或者指呢对某一个人啦、或者个组织啊或者个事情呢进行详细嘅调查呢，以至了解更多嘅信息。因此起底可以解释为深入了解、调查或者揭露嘅行为。但是今日我哋用喺呢个驱赶邪灵乌鬼嘅事上面呢，咁都可以算係一种进入去深入调查或者揭露真相嘅一种嘅做法。咁我哋点样深入调查啲乜嘢呢、又要揭露啲乜嘢嘅真相呢？原来呢喺驱逐邪灵乌鬼嘅事情上面呢，辨识呢个邪灵嘅根源啦、佢嘅功能啦、佢嘅数量啦、个重要性呢，其实係不容忽视㗎喎。咁呢啲嘅信息啊，能够帮助我哋呢啲嘅驱逐者呢更有效嘅处理邪灵，嚟了解佢哋嘅工作方式啦，同埋对被附身嘅嗰啲人嘅嗰个生命嘅影响。呢类嘅工作嘅目的呢就係、要对呢个邪灵嘅活动呢去深入了解，包括呢进入同埋佢点样去入去㗎啦，或者佢点样影响呢个被鬼附嘅人啦。咁透过我哋用主耶稣基督嘅名字嚟到斥责呢啲邪灵啦，我哋驱逐者呢就可以呢要求邪灵透露一啲佢存在嘅真相，揭示佢哋喺被附者嘅身上嘅数量、功能同埋能力。所以呢我哋要有几样嘅资源呢係需要知道㗎喎。第一呢就係、邪灵乌鬼嘅数字有几多啦。第二呢就係讲緊呢个邪灵乌鬼嘅名字啦，佢嘅名系乜嘢啦。第三就係、邪灵乌鬼喺咩时候啦、乜嘢方式啦、乜嘢嘅原因嘅情况之下呢进入咗呢个人嘅身上嘅。咁第四呢就係、呢个邪灵乌鬼佢嘅功能啦。呢啲嘅资讯呢对于制定点样好适当嚟驱逐呢个邪灵嘅嗰个策略啊，点样厘清呢个邪灵嘅根源呢，係帮助我哋呢嚟到去知道之后呢就可以帮到呢个被鬼附嘅人获得自由，而至关重要㗎喎。等我慢慢嚟到讲俾大家听众朋友知道下。譬如我哋头先讲话邪灵乌鬼嘅数目啦。咁我哋奉主耶稣基督嘅名呢吩咐呢邪灵讲出佢存在嘅数目有几多。咁呢我哋就可以要求呢啲邪灵呢讲出呢个被鬼附嘅人呢佢身上入面有几多隻邪灵乌鬼喎。透过祷告啦、宣告啦，我哋就可以嚟到引导呢、邪灵呢要讲返出佢究竟有几多隻。点解要知道呢个数量呢咁重要啦。因为我哋喺驱赶嘅过程里面都需要知道究竟赶咗几多隻㗎嘛。要咁多隻咁嘅时候要几多时间去赶啦咁样。其实我哋心中都要有个数字嘅。所以呢知道呢啲嘅邪灵嘅乌鬼佢哋喺呢个被鬼附嘅人身上
有几多只嘅时候，我哋都要计算下，我哋而家呢班人去赶佢嘅时候，我哋有冇咁好嘅精力啊？今日而家好攰，咁而家见到佢入边多嘅时候，咁我哋能唔能够持续嘅嚟到去同佢纠缠落去咧？咁所以咧，呢个知道呢个数字有几多咧，都系一个好重要嘅一点嚟嘅。咁有冇能力全部赶晒佢出去咧？系咪？所以呢一个咧，一定要能够知道嗰个邪灵嘅数字有几多只。如果有十只，我哋会唔会净系赶三只之后就收工啦？咁啊唔够彻底。咁所以咧，知道呢个邪灵乌鬼嘅数目喺呢个人身上咧有几多咧，系一个几重要嘅数字嚟嘅。嗱，仲有咧，我哋话邪灵乌鬼嘅名字啦。咁我哋要起底呢个邪灵嘅名字呢，其实亦都系揭露緊呢个邪灵乌鬼呢喺呢个人身上嘅影响力，佢有咩能力咁嘅。譬如我哋有阵时讲一隻鬼，我哋奉主耶稣基督嘅名讲佢嘅时候，问佢你叫咩名，咁佢话我叫死，咁哇，咁佢讲佢系死喎，咁我就知道呢个嘅邪灵乌鬼佢个名如其实啊，就系想人死啦。咁样，所以佢可以喺呢个人嘅身上咧，就想佢死，整到佢死为止啦。咁有阵时佢有可能叫做恨，有阵时叫做贪，有阵时叫做恶，等等等等嘅呢啲名字咧。其实当我哋知道佢名字嘅时候咧，有时咧我哋可以知道佢系一个嘅叫做佢嘅功能，就系想个人去死，或者去继续恨，或者系贪嘢呢啲咁嘅情况。但系咧，亦都知道佢嘅名字好紧要，因为喺个过程里面咧，我哋要 make sure 啊，每一个邪灵喺入边，如果佢多过一只嘅时候咧，咁我哋要彻底知道佢名字。有阵时佢讲嘢嘅声音唔同嘅，有阵时佢讲嘢嘅态度唔同嘅，我哋就知道佢系唔同嘅邪灵咧，我哋就要针对性嘅跟住佢名字嚟到去同佢沟通啦。譬如我哋可以话奉主耶稣基督嘅名字，同你呢个死嘅灵嚟到去讲，你而家快啲死出去咁样，咁我哋叫佢死啦，咁样死去边啊？当然去硫磺火湖里边啦，咁样。所以咧，知道邪灵嘅乌鬼嘅名字咧，系一个几重要嘅一个嘅事情嚟嘅。咁当然我哋头先都讲过啦，如果佢乜嘢时候、乜嘢方式、咩原因、情况之下咧，进入咗呢个人身上咧，咁我哋都要识别下究竟佢根源系乜嘢啦。所以起底邪灵咧，就可以帮助我哋驱逐者咧嚟到识别呢个邪灵入到呢个被附嘅新嘅人身上嘅佢个根源原来系点样样，有可能系过去嘅经历啦、伤害啦，或者佢通灵啦、交鬼啦、同邪教有关啦，或者有啲罪恶嘅行为啦，诸如此类嘅。当我哋识别咗嘅时候咧，我哋可以针对性嘅嚟到去处理，即系嚟到去同佢讲。譬如我哋头先都有讲啦，上一集我哋讲反宣告嘛 ，denouncement 嘛，咁我哋就要明白，如果我哋 denouncement 嘅时候，就将上以前嗰啲嘅经历啦、伤害啊或者唔开心嘅事情咧，我哋就系俾呢个邪灵咧开咗门嘅时候，我哋可以嚟到去针对性处理嘅，咁我哋可以嚟到做一个释放同埋疗治嘅一个方式啦。有咗呢个信息嘅时候，我哋就可以做反宣告 denouncement 咁样嚟到处理。嗱，我哋可以向邪灵乌鬼嚟到宣告话，呢个人嗰阵时同你做咗呢件事情，其实佢系唔知道、唔明白嘅时候做嘅。而家咧，佢已经系反宣告啦。而家咧就跟呢件事情咧，呢个根源咧就一刀两断啦，唔再有关系噶啦。咁喺呢种亲口对住呢啲邪灵乌鬼宣告呢点嘅时候咧，就确定咗咧，你佢哋唔好谂住仲有妄想，仲有一啲留得低嘅余地嘅根据啦。咁将佢个根咧都切除嘅时候咧，就可以彻底咧，即系将呢啲邪灵乌鬼咧赶出去嘅。咁嗱，仲有咧啲邪灵乌鬼佢都有唔同嘅功能噶。咁头先讲到啊死啊恨啊呢啲都系其中一啲佢有佢嘅功能啦。但系当我哋喺嚟到赶逐乌鬼邪灵嘅时候，我哋用主耶稣嘅名字嚟到吩咐佢哋讲出佢哋嘅功能嘅时候咧，呢种起底嘅做法咧就系要知道佢嘅权柄同埋能力，甚至有阵时系佢个分工嘅关系。嗱，你要知道咧，原来邪灵喺一个人嘅身上嘅时候咧，如果佢超过
三隻或以上的時候，他極有可能在那裡分工的，有些對外，有些對內，有些就炸帝，又是扭計這樣，來到去如此類推的一種現象。有一次我們去趕鬼的時候，我們奉主耶穌基督的名字來到去問這隻邪靈，你叫什麼名字，他死都不說。但是當他說了他的名字的時候，我們就明白了，他一直都說不關我事的，不關我事的，是他們叫我出來的，這樣不關不關我事的，是他們叫我出來的。咁当佢话俾我哋听佢个名字叫做替死鬼嘅时候，咁我哋就明啦，佢就系做替死鬼，就系佢个分工就系做呢个替死鬼。所以嗰啲人嗰啲邪灵喺入边咧，大只啲啊，或者恶啲嗰啲咧，就推咗呢只替死鬼出咗嚟啦。咁所以知道邪灵乌鬼嘅功能咧，亦都帮助咗我哋咧，更加可以嚟到知道点样嚟到去计划一个方式嚟到将佢哋驱逐出去嘅。所以驱逐邪灵污鬼的事工里面，起底这些邪灵的根源，它的能力，它的名字，它的数量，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工序来的。透过以主耶稣基督的名字来斥责这些邪灵，要求它讲出真相，那我们这些驱逐者就可以获得对邪灵的一个深入的了解，是帮助我们制定一些相应的驱逐的策略，厘定一些根源，帮助被这些附身的这些人怎样获得解放，得到自由。当我们来到去做起底的工序的时候，深入认识邪灵的存在和它的影响，就会帮助我们带领一些被鬼附的人走向这个释放和恢复的道路上面。或者有些人问，为什么要用主耶稣基督的名来到吩咐这些邪灵污鬼啊？有什么原因和作用呢？我们是下一集就讲主耶稣基督名字的故事的时候，我们还跟大家再来到去分享啦。网上恩语热线点似是讨论的平台，生命关顾员众乐意倾听你的心声，回应问题，而且会为你祈祷。欢迎随时来到恩语网站 www.sobem.org 登入恩语生命热线。